即係有乜嘢攞上手，撳兩個掣，然後再思考下，再撳掣交下氣。即係要去到邊度你都要影相，而同一時間要燦爛咁樣。你可唔可以笑好啲啊？你尤其喺學生相嘅時候，我點解話爸爸要出手呢？就係時候救小朋友嘅時候。只要出貓出得到嘅話呢，能夠出雞避兇呢，即係唔好理嗰樣係咪攝影啦，係咪先？Hello，又到烤爹哋啦，有我劉墉。有我司徒夾帶，仲有我阿琪。我老婆咧成日都講咧，我係最冇，即係我好冇心機幫佢哋影相嘅。係因為咧本身咧我個工人姐姐咧，佢喺我屋企裏邊咧，佢係首席攝影師嚟嘅。係啦，我工人姐姐，因為點解咧？有時咧我幫老婆影相咧，當啊老婆坐喺度啦，影，搞掂啦咁樣。我老婆唔中意嘅。Okay. 我老婆係中意咧。真係有一種攝影師嘅態度喺度啊！佢需要情緒價值。係啊，佢要嗰種咩啊？嗱，要交戲啊！點樣交戲啊？即係你幅相影得好唔好唔緊要，係呢度俾多個，係呢度好，係呢度啱啊，係呢度嗱，你俾多個，係嗱再嚟，笑嗰啲，等陣，頭髮。你當年係咪咁樣溝佢啊？我溝女係靠把口嘅，因為當年咁樣溝佢，佢而家覺得你唔溝佢啦，咁樣所以唔得。咁所以依家咪就係佢覺得姐姐影相好過我咯。老婆欣賞嘅攝影同真實嘅攝影係兩樣嘢嚟嘅。你知啊，嗱，女人咧好得意嘅喎，只要你做嗰樣嘢做得好唔好唔緊要，佢睇到你好緊張、好 care 嗰樣嘢，咁佢就會覺得只要你做到20分，我都覺得你合格㗎啦咁樣。係啊，好多時我見到好多唔係佢影相唔靚啊，反而係佢影相太快，好快撳完2張俾老婆。係。咁快即係咩？快即係冇心機咯，即係求其咯。係啊，你快即係求其。因為佢哋唔知攝影係咩，就係 catch at the moment 啊嘛，係咪先？所以其實影相要影得好，首先要有少少拖延症。係拖翻慢少少先。係拖翻慢少少，俾翻2分唔關事嘅着緊同埋執着。係。咁佢就會覺得佢抵俾你。係。太快咧，佢覺得唔啱。我有陣時影自己啲客，即係唔係啲公司單，唔係啲 artist 單嗰啲都係嘅。你太快影完咧，佢會覺得影完啦，阿琪。咁你就會諗一諗，唔係我啱啱 P 出嚟嘅啫，而家先係真。定住，我拉筋啫頭先我。跟住就叫佢埋翻位，將個 trigger 擺喺背脊度。好多呢一 round，第一 round 我 delete 咗㗎啦。你過嚟睇下係咪好好？喂，係喎，好好喎，咁樣咯。咁當然啦，喺呢件事裏邊咧，我成日見到最多咧就係小朋友。被逼影相，係即係如果喺攝影裏邊被逼笑，因為我有一次咧，我見到我哋食緊飯啦，咁隔離台咧有個即係有一家人啦，咁我見到佢哋咧就係每一碟餸都要影嘅，每一碟餸影完之後咧，碟餸又要同阿媽加阿妹影一次，然後阿媽加個孫影一次，然後個孫加埋表弟影一次，食飯又要影合照啦，跟住然後你同佢又要影一張啦，即係喺一餐飯裏邊咧影相嘅時間咧係比食飯嘅時間多嘅。我好熟㗎呢一方面，唔係啊，我嘅工作問題啊，你明㗎？夜晚都去到嗰啲補影相嘅環節咧，二姑媽你又影。二姑媽影完之後，阿四姨太又嚟咯喎，咁佢覺得佢之前嗰張唔夠靚咯。跟住我哋就會見到二姑媽就一直嗌佢二姑㗎啦。二姑。唔係，所以咧我就成日覺得咧，香港嘅小朋友咧，其實有一樣嘢幾慘嘅，成日俾屋企人咧逼影相嘅。所以咧，你發唔發覺咧？好多小朋友咧，佢哋有一個咧好撚假嘅笑容嘅。被訓練咗，被訓練出嚟嗰個好假嘅笑容咧，因為咧嗰個笑容如果笑得唔好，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啊？你可唔可以笑好啲啊？你可唔可以笑得自然啲啊？尤其喺學生相嘅時候，你唔笑嗱，你唔笑嘅話唔食飯，你唔笑嘅話唔入去玩，即係要去到邊度你都要影相，而同一時間要燦爛咁樣。我點解話爸爸要出手咧？就係時候救小朋友嘅時候。因為咧，我相信咧，爸爸唔係咁中意影相嘅，即係唔係咁中意企喺度俾人影。係啊，個個爸爸都係嘅。咁但係個爸爸，你覺得佢哋可唔可以唔配合個媽媽？唔得噶嘛，係咪先？你喺隔離，你鬧個小朋友，你又唔忍心，心諗影相啫，係咪？但係見到老婆喺度，即係瘋狂地無限輪迴嘅話，自己又覺得好似對個小朋友唔住。咁我覺得最好嘅方法就係你首先你自己都學識咗影相先，甚至乎係咩咧？買部貴啲嘅相機都無可厚非嘅。咁好嘅藉口。係啊，呢件嘢
係同太太同屋企有利益衝突嘅話咧，咁你可以買貴啲。係哦。嗱，你個人享樂嘅話咧，係一定唔得嘅，一定要慳錢。係啦，嗱，你要講到你買呢部相機咧，係為咗太太，嗯，係為咗小朋友，係為咗你哋。咁當然啦，最辛苦嗰樣嘢就係你每一次出街嘅時候都要好似啲文青咁樣掛住部機喺度啦咁樣。但係你要記住嚇，你掛住喺度未必用㗎，即係有乜嘢攞上手撳兩個掣，然後再思考下，再撳掣交下氣，災難就過㗎啦。你講到交氣呢，即係我喺度教大家一個邪修嘅方法。咩叫邪修？即係捷徑啊嚇！如果你個女朋友或者你個老婆呢，係你永遠影相都唔滿意嘅呢，你可以嘗試做兩樣嘢。第一，你比佢更挑剔。即係佢挑剔你嘅時候呢，佢就算呢，佢覺得嗰幅相50分，你覺得唔得30分，反挑剔20分，我俾佢更挑剔。咦，個氣要交喎呢個。係啦，呢招高喎。係啦，使唔使有啲藝術家脾氣咧？嗰啲好猛整咧？要哎呀，要你比佢更自責，影到掉相機。係啦，你比佢更加嬲，跟住咧你調翻轉咧，佢開始見到你咁咧，佢開始接受㗎啦。係，佢會易啲收貨，佢會易啲收貨。佢會易啲收貨。嗱，呢招唔好亂咁用。呢個咧5-6次用一次，係啦，即係你唔可以成日用就知道你交氣啦嘛。係啊，係假嘅同埋咧永遠都係㗎，同一種病毒咧侵入你嘅身體2-3次，你開始有免疫㗎。順咗。係啊，順咗。唔好。係啊，同埋可能到有一日咧，佢話你啲氣好渣，咁就唔得啦。係啊，咁就唔得啦。係啦。咁但係咧，你諗即係唔係冇出路嘅？有一個出路就係有出路，其中一個出路咧就係咁。但係呢個出路唔可以成日用。第二招咧，即係咧同阿劉墉講咧有少少衝突，就係頭先講一個買一個貴相機，但係咧我發覺咧，原來咧可能咧女性咧去到最尾咧，你揾個 iPhone 真係搞得掂。好啦，但係你嗰個 iPhone 咁唔緊要買最貴嗰個 iPhone，都得，你買最新嗰個。咁但係咧，你唔好用佢原裝個相機，你用美顏相機。因為咧而家咧美顏相機咧，佢事先咧已經有少少嗱，你唔好咁重手，出貓唔好咁高分。我哋有少少瘦面，少少大眼，少少美肌。喺個 app 度你調咗呢個咧，突然間你咁樣影佢，哇！佢覺得自己咁靚嘅一個人，係咪啊？呢啲做唔到啊嘛，呢啲你唔可以試。太真實啦，係啊，太真實啦，真實啦，冇女性中意真實嘅照片㗎，係每個女人都好痛恨真實嘅自己啊，唔會㗎。最近真係我貨咗一個叫美顏相機嘅東西，唔係美圖秀秀啊，美顏相機佢事前已經調晒嗰啲嘢，喂，一影出嚟，誒 OK 喎。你喺個手機嗰度影完，你唔使搞咁多嘢。你影完 AirDrop 俾佢，佢即刻出到個 pose 啊，大佬。係。大家咧亦都可以研究下。我最近即係我買咗啦，我自己貨咗200幾蚊一年。你攝太歲都唔止啦。係咯。係咪先？你還神都唔止，香油錢都唔止啦。佢貴過 Snapseed 喎。係啊，200幾蚊一年，你除埋好抵玩㗎。即係總之你哋可以研究下啲咁嘅 app。我哋喺我哋嘅課程上面再講。喂，呢個啦，呢個課程真係要講嗱，即係好簡單。我就負責教個戲 ，OK。我又負責教你出貓出幾多。只要出貓出得到嘅話咧，能夠出雞避兇咧，即係唔好理嗰樣係咪攝影啦，係咪先？我都要幫啲爸爸平反下啊嘛，究竟係咪即係堅係佢哋即係唔應該死嘅咧？但我發現我都睇完之後，我都綜合完，其實有啲都係死有餘辜嘅，有啲係，所以係真係應該要上下堂嘅，真係要。跟住有個爸爸佢就去旅行啦，同佢老婆喺個雪山度咁樣影相啦。咁佢一定係咁咧，佢就影到佢老婆又肥又矮咁樣啦，又着住件羽絨肥嘟嘟咁樣，但係實佢老婆都唔係矮嘅喎，即係其實 O K 嘅喎。最慘就因為咧，佢同行仲有啲好閨蜜咁樣啦，咁所以咧到啲好閨蜜幫手影相嘅時候咧，哇！即刻又 wide angle，跟住扯到隻腳勁長，又識得除咗件羽絨先咁影到佢個人又瘦咁樣，呢隻腳又長咁樣，咁咧冇有比較就有傷害。哇！死得好慘，咁就死得好慘啦，真係，真係超慘。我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問下可唔可以俾我即係拎出俾大家睇下，咁大家就會知道咩嘅，即係就會發現真係有啲係真係死有餘辜啊，真係要上堂。就算你同一部機都好啦，真係你唔識影就真係唔識影嘅真係。我咧都想講下，因為我都好中意幫我個仔啊，幫我老婆影下相嗰啲。咁咧開頭咧我都會即係又係錯晒啦，好有型咁樣，即係爭在未趴喺地下攞個
倒翻轉個鏡頭，再低炒啲，即係都係錯嗰啲㗎啦。咁但係慢慢個仔開始大咧，佢就好似頭先你咁講，就唔再中意俾我哋影相，好抗拒啊，成日都西晒面啊，或者係啊，天 A 中意影得相㗎嘛，同埋一焦咗頭嗰啲咧，你就唔好搞佢啦，千祈。咁久而久之咧，開始我就將個 focus 擺落個仔度，叫佢幫我哋影。哦，咁啊得喎。咁跟住咧就調翻轉啦，佢就練咗一手好武功啦，即係佢嗰啲反手、單手、chop 4個 angle 俾晒你，Y shot 打橫打直 story 俾埋你，拍多個短視頻，跟住 OK。咁變咗咧，慢慢咧，佢變咗一個姐姐嘅角色啊。同埋佢會又可以去揸個機啦嘛。佢就變咗唔會俾入咗鏡頭。佢有時佢只中意啦，佢心情好咪裝多張自拍咯。咁反而咧就又變咗喺呢個影相嘅話題咧，又可以大家連結翻咯。我最近我個女已經 teenage 緊㗎啦嘛。我覺得佢哋唔中意影相咧，唔好理，照影。哦，呢啲先好睇啊！我好中意㗎，我有陣時我開工影咧，啲小朋友家庭想喊嗰啲咧，哇正！我等咗呢刻好耐啊。因為你唔一定下下都要笑㗎嘛。你企喺度笑係冇古仔啊。係啊，燥底照影。跟住咧早排咧個電話會有陣時會自己彈翻啲過往呢幾年當年今日咁樣彈翻出嚟㗎嘛。我女睇翻2年前佢嗰張相。哇！點解我個樣咁黑嘅？我話係啊，幾好笑喎！你笑得嘅時候係喎，又真係幾好笑喎！我可唔可以每年都影一張咁黑面嘅相咯？即係反而其實所有嘅回憶都係一個正嘅回憶，即係唔一定追求頭先所講嘅笑得好美好嘅。係啊！養小朋友咧，佢哋有一個時間好得意嘅，就係喺佢哋未抗拒影相之前，同埋佢哋識得望鏡頭。而家啲 BB 係好識望鏡頭嘅，佢哋未有一個老母叫佢要笑嘛。咁喺嗰個 moment 咧。我覺得不妨影多少。喂，你講開呢單嘢，我真係有單嘢要同大家分享嘅啫。即係我哋係做攝影啦，係咪先？即係我從來唔覺得攝影係會令到一個人好雀躍啊，好興奮。即係可能我細個啱掂相機嗰陣時，我都有嘅。咁但係影冇咗好耐啦，係咪？咁我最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大仔咁就出世。OK，咁咧入去產房之前咧，咁個護士就話化好妝先喎。唔係話生小朋友要化妝嘅咩乜？出 event 咩乜？咁冇理呢啲嘢啦，即係冇問呢啲啊！即係總之我老婆都照做化行個妝啊！我同我太太就梗係捉住佢嘅手生啦，係嘛？咁但係咧個環境咧並非咁理想嘅，就係咧張床就一半啦，你有半個太太咧就係清醒嘅，跟住麻醉咗下半身啦。你一路同你太太一路講嘢，到老婆一齊講，一路講嘢嗰陣時咧，隔離咧就有個醫生依家咧我哋準備咧就出世啦喎嚇，咁好快嘅啫咁樣，跟住好啦，一講完呢句嘢，隔離咧就好似整車咁樣，嘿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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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度拱啊，跟住然後張床係喐啊，係啊，跟住然後我心諗哇乜咁大動作嘅，好啦，到個小朋友一出世嘅時候。本身咧係一個叫麻醉師嘅叔叔啊，咁佢企咗喺我哋隔離。之前講任何嘢咧都係冇表情嘅，好冷冰冰嘅。一出咗世，你知嗰個血淋淋啦，係嘛？好驚啊嘛，係嘛？即刻包住佢啦，即刻喊啦，跟住即刻懟俾我老婆啦。跟住然後突然間麻醉師攞起個相機喎，跟住佢話：爸爸塞個頭埋去啦。佢啱啱先成頭血啫喎，跟住係話係啊，我哋係要呢個 moment 影噶。跟住我老婆個頭喺度啦，小朋友個頭喺度，我就喺個血淋淋嘅頭隔離啦，笑啦。跟住然後嗰個麻醉師之前咪話冇乜感情嘅一個感覺，一攞起相機，係笑，係追住，係好咁樣好好啊，係 BB 笑，係媽咪望鏡頭呢度，係爹哋好埋啲，係再嚟多個，係呢個好啊，呢個好啊，係 BB 喊啊！我心裏突然間咁乸有熱情嘅你，即係你咁中意攝影咧，即係話原來攝影真係能夠燃亮到人嘅生命。佢麻醉實在太悶啦。係啊，即係我相信呢份工對佢嚟講，佢日日都喺呢個手術室嗰種冷冰。佢俾麻醉耽誤咗嘅攝影師。係啊，佢就喺短短個五分鐘咁上下，又擒高又踎低咁樣，所以你頭先啱啊！一出世 BB 又要識笑㗎啦，真係。係啊，真係。喂，咁但係我又想問下啦，有冇見過咧一啲係唔中意影相嘅男仔係啊？咁但係到最後咧，其實佢哋因為一啲原因要學攝影，即係嗱，因為我自己有啲朋友咧，佢對攝影冇乜興趣，咁但係咧佢知道咧攝影咧係可以識到女仔，係可以同女仔
容易打開啲話題嘅。咁咧佢就問我，我又唔識影相，我對影相其實冇興趣。咁但係我點樣可以溜啲女仔影相啊？咁樣我話喂，喺呢個年代易到爆啦，係嘛？梗係玩菲林啦。跟住佢話，因為佢自己點解知道自己影相唔靚？佢用手機咧影相咧都出事嘅喎。即係最慘就係咧，你會即刻睇得翻啊嘛！即係你個女仔，你一影完張相，即刻俾個女仔，個女仔即刻變樣。跟住我就話嗱，幾樣嘢，依家咧喺出邊阿苗街咧好多咧嗰啲135菲林機咧，嗰啲傻瓜機嘅，係啊，即係以前 Konica 啊嗰啲咧，咁你知你依家用嗰啲好文藝噶嘛，即係好藝術噶嘛。我話你約個女仔出嚟嘅時候咧，一樣係約佢影相，但係同佢講咧唔好話淨係影相咁簡單，出嚟試菲林啊，不如同我哋一齊咁玩。係啊，好喎！我又買咗呢一隻100度，呢一隻120嘅，跟住呢隻400嘅，跟住然後我哋但係好重皮㗎，而家講先啦。係啊，唔平㗎，唔平㗎。咁但係好嘅在第一，你講出嚟嘅時候已經好高級啦，係好勁，好勁，好高級啦。我哋今日我哋約出嚟試菲林啊。第二樣嘢係咩啊？我一影完之後，一擰去個底度，你冇得望啊嘛。係啊，冇嘅，菲林嚟㗎嘛，係咪先？可以識得睇。咁咪大家有嗰個幻想，個輯相有幾靚啊？然後嗰晚食飯嗰時仲喺度攆緊我哋頭先影相，哇幾咁好玩啊！而嗰晚之後仲有冇其他嘢咧？就自己功力啦，睇下你去到邊啊。但係會嗰日仲有第三，你可以約佢即係曬完菲林出嚟再嚟就係呢一樣嘢啦。因為咧依家數碼相機咧，我成日覺得太清楚。你用菲林特別用傻瓜機咧，佢永遠都有少少鬆郁矇㗎嘛。炒極個譜。同埋咧，即係依家唔知點解大家中意見到有粗微粒呢一樣，即係有微粒，佢感覺好真實啊，好王家衛啊咁樣。咁嗱頭先阿 Teddy 一講即刻接到啦，係咪先？喂，出得嚟影相係咪要睇埋相啊？冇錯啦，中間咧有個位係可以出貓嘅，又出貓啦，就係咧。而家咧好多曬菲林咧，因為我即係依然都接觸緊啦。好多曬菲林咧，其實佢唔係好似以前咁樣俾翻個 flat 嘢俾你，而家係直接 Google Drive 係啦 ，Google Drive 俾翻一個 file 嚟，俾翻個 file 嚟。俾翻一個 file 你，冇人叫你直接將個 file 俾條女㗎啦，梗係啦。你梗係中間經過啲專業人士，你自己識嘅就自己識，你經過啲專業人士過一過手先。中意粗微粒嘅俾啲粗微粒佢，中意塊面瘦啲嘅俾啲瘦佢。佢唔知道你菲林都有得執㗎嘛。如果佢問你攞翻菲林 file 嘅時候，就梗係啦。係啦，但係我覺得咧，如果約出嚟睇相嘅時候咧，傳統啲。曬3R，唔係你3R冇得擘大啊嘛，你明唔明啊？你擘唔到大啊嘛，係咪？啲人咧原來到咗最尾咧，好中意揸住啲實物㗎，即係就算嗰張相係影得唔靚啦，爆咗少少，暗咗少少，只要嗰張相係一張實物係菲林出嚟嘅話，有加分啊！佢唔會怪你影得佢唔好，佢只會覺得嗰種唔好係咩？係藝術，佢唔捨得抌㗎。係啊，而佢會對你另眼相看啊！我覺得最 expert 係影完。跟住同佢講，我有自己嘅黑房，一齊放相，一齊睇住張相出現。哇！係咪啊？唔係啊，其實咧喺呢啲過程裏邊咧，你係可以產生好多浪漫啦、加分啦，甚至乎喺你人生嘅高度無端端又上咗一截啦。因為咧黑白菲林咧，大家都知道啦，其實黑白菲林可以自己沖嘅。喺廁所嗰度，因為佢唔使恆溫噶嘛。即係如果你可以嘅話咧，喺屋企度曬埋黑白相都仲得。哇！所以第日咧就即係唔好租 party room 啦，租 black room， 即係租黑房。我哋喺工廠大廈間一格出嚟做黑房，租俾人時租。係啦，時租時鐘嚟嘅時鐘黑房，一夠鐘就開燈。除咗頭先我講咧嗰個即係菲林嗰個之外咧，有一個咧我好想介紹俾人，即係好想介紹俾人，都係用菲林嘅。但係一影出嚟咧，你就突然間會瘦晒啦，皮膚又靚啦。嗱，我唔知道咁多位大哥啊，即係有冇用過slide 就係幻燈片啦，係咪？如果你越玩啲 old school 嘢咧，你越有格調，係啦，就係用 E 片嚟沖 C 嘅藥水 E6去 C24，正咁好簡單嘅啫，你買一個400度嘅 slide。但係你當100度咁樣影，係啦。咁如果你拎去沖嘅時候咧，你 push 多一級，沖完出嚟之後咧就王家衛㗎啦。呢個高級啊，呢個係啊，就會變成墮落天使啊！啱嗰30秒係好值錢㗎，大家要翻睇啊，知唔知啊？大家要轉頭再翻睇。係啦。用邊隻菲林？用邊隻菲林？如果可以嘅話咧，就一定係要用你依家呢個牌子柯達嘅菲林。柯達嘅400度咧，如果佢係 slide，其實任何都得嘅。佢會係偏少少紅、少少黃。
所有嘢好 contrast，直頭係好似喺 Photoshop 裏邊你推 con 咗啲嘢咁樣。係如果大家有記得嘅話咧，早期咧王家衛啲片咧，即係好似《阿飛正傳》嗰啲咧，其實係好 con 嘅，其實係啊。咁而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用咧富士嘅slide 嘅。藍綠啲，因為佢出嚟咧就藍綠綠嘅，咁啲嘢咧出嚟咧，哇！好似又係好日系啊，係啊，好日系啊，春光。而最緊要嘅係咩咧？伊聰師呢個特點係咩咧？就係就算你個女朋友咧皮膚幾差都好，成面生晒粒粒都好，冇問題。只要你用呢種方法一影嘅話，個菲林一衝到出嚟，你連電腦技術乜嘢都唔使做，嗰啲皮膚就滑晒。係因為用呢一種沖菲林嘅方法咧，佢會攞咗好多 detail。係啊，啲紋冇晒嘅，咁滑嘅，咁你即刻係咩啊？就即刻變高手啦，係咪先？同埋個重點係焗沖一級，係，呢個係最緊要嘅。所以咧呢一 part 咧，即係如果自己對攝影咧唔係好擅長嘅話咧，就用技術嚟擊倒佢。咁不如咁啦，雖然我哋個班唔收錢嘅，但係我哋包一卷伊聰師，嗰度收錢。好，因為咧點解咧？嗱，其實伊聰師咧唔係咁容易你揾到師傅沖嘅，係因為咧嗰個藥水咧一沖就壞嘅。咁好多時咧佢哋都會用一啲咧叫做用咗好多轉嘅藥水，要倒㗎啦，唔要㗎啦嗰啲藥水。垃圾藥水係啦，垃圾藥水先至沖嘅，先至沖到啊，係啊，太靚太乾淨都唔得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搞一個分享會嘅話咧，如果每一個爹哋可以攞部135咩機都得啊，係啊，我哋送一筒菲林俾你，玩完之後俾我哋幫你沖埋佢。我又想問下啦，嗱，即係咁多位啦，即係有冇影過家庭照呢一樣嘢咧？因為咧，我太太咧成日都講咧，佢好想就係好荒謬地咧去影一輯，每一年影一輯家庭照。正啊！係啊，呢件事係一件好事嚟嘅。當一個 event 啦，當一個活動咁樣做啦。因為咧，依家咧，我哋有時影相咧，太過求其影啊！其實你唔會睇翻嗰啲相。係你啫係嘛？反而係咩咧？以前咧我冇咁 care 嗰張家庭相，反而咧依家咧可能我個人又大咗啦，啲細路仔又大咗啦。即係原來咧，你每一年咧有一張家庭相，屋企人着到乾乾淨淨，影一張相，今年又多一張擺喺個櫃頭嗰度啦，咁樣。即係對我嚟講咧，原來係我一份獎勵嚟嘅喎。喺呢一下，男人咧唔好坐喺度等吩咐，我就係嗰個啦，係唔好嘅。即係唔好由媽咪去決定，因為咧好多時咧媽咪決定咧，你只不過跟住做咧，你都只不過會係做捱打嗰個，就喺呢件事裏邊。咁樣講咧，我想影，但我就真係好唔想着到乾乾淨淨。係。即係我想 cosplay 咯，即係如果我一家四口着到鬼滅咁樣樣，咁兩個仔好得意喎，正啊，即係應該咁樣影。我都覺得係嘅，應該每個家庭咧係要有翻自己嘅 style。我試過有一次咧，我有一個朋友咧，佢又係話，喂，我想同屋企人咧一齊咧影家庭照咁樣。咁佢哋係咩咧？因為佢個爸爸咧中意打 war game 嘅，跟住一家人着到迷彩打 war game 咁樣。咁嗰張相我覺得幾有隊形喎，幾好睇喎，同埋我覺得咁樣咧會比較好過就咁話真係傳統着到乾淨。唔係我咧就會睇 season 嘅，即係譬如中秋咁，梗係大家上燈即係賞月咁樣去。班上喎。係啊，有翻個 dress code 啊。係。咁跟住譬如端午咁，大家梗係。扮不完，咁可能全部水手裝啊，聖誕嘅咁就大家可能真係一係紅一係綠嗰啲咁樣噶啦。譬如真係全部係去迪士尼，咁就全部都係着晒啲可能公仔啊。我試過就係全部 Spiderman 咁樣，即係揾晒唔同 character 啊 Spiderman，就成家都係 Spiderman 咁樣去。咁嗰個過程係幾開心㗎，同埋同小朋友咧。大家嗰種老豆都癲癲地喎，咁佢又肯一齊玩。咁我就冇咁多 jazz 曲，我就用翻佢哋近代佢哋最中意嘅嘢。咁我女嚟講好中意追星啊嘛。咁屋企有張 sofa 好大，咁就老婆坐喺度，咁老婆就做翻佢最中意做嘅嘢啦，就係計單。係咁跟住我女咧就坐喺度，咁呢度仲有個位吉咗嘅，就擺晒佢追星嗰啲 artist 嗰啲嘢擺喺度敷晒喺度。咁佢呢屆好迷追星就擺喺度。相比下呢個仔咧呢排就好迷足球，好想練呢個倒掛金鈎，我就幫佢整咗個倒掛出嚟，執走咗自己啲波喺中間飛過咁樣。之後就用我反而我覺得好好記錄佢而家呢一刻，因為佢大個未必中意噶嘛。反而我覺得用佢哋中意去交代咧係幾好嘅。而我係咁多年我影嗰張相咧，我都係秉承於自己，因為你要撳
Command K Capture One 啊嘛，所以我永遠都係喺張相嘅中間喺個電腦台度開咗喺度邊睇邊影啊。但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啊，即係反而唔好追求呢啲咁完美嘅 costume 或者唔一定係咩，反而係記錄佢哋而家，因為個仔如果大啲，應該14歲唔會再扮倒掛俾我影啦，應該。攝影嘅初心就係咩？攝影其實就係你留住你最珍貴嘅時刻啊嘛，包括小朋友嘅成長啦，同太太嘅成長啦，即係好多嘢嘅成長啊咁樣。咁所以攝影其實對家庭嚟講係一個好好嘅記錄，係一個里程碑嚟嘅，係一個里程碑嚟啦。即係當然我哋自己係做攝影嘅話，可能我係會係好懶。攞住部相機，但係我係成日拎住部電話影相嘅。係電話我就唔懶。係最好㗎。係啊，因為我成日覺得電話嘅 quality 又高啦，同埋佢同一時間我唔使帶幾支鏡啊嘛，佢本身已經有3支鏡啦嘛，係咪先？咁都係嗰樣嘢啦。如果各位咧想同我哋分享嘅話成日想 join 我哋嗰個 course， 大家吹下水，學下點樣出貓，點樣令到你學識咗攝影之後，人生嘅仕途行得比其他人快。咁就要同我哋分享下啦。OK， 嗱記住留言啊，下一集再見，拜拜，一齊入黑房啦。